Hello，各位同學仔，我哋到逍遙遊啦。嗱，逍遙遊咧，相信對於好多同學嚟講都係一個難點嚟嘅。咁啊，讀到頭都痕埋啦。咁啊，大家記住4個字咧，基本上咧就可以咧讀得掂呢一個逍遙遊，就係精神自在。嗱，莊子同埋惠子咧，佢一開始咧就為住一啲奇妙植物辯論啦。咁就係個大葫蘆咁樣啦。咁其實咧，你應該要咁樣去理解呢件事嘅。你就當惠子咧係攞住好大個葫蘆咁啊，走埋去莊子面前就話：喂，你嗰啲咁嘅學問啊，好似呢個葫蘆啊嘛，得個大字就冇鬼用嘅咁樣。咁其實就係串緊咧阿莊子嗰啲咁嘅學問，高深係高深噶啦，但係就不切實際，冇人會理你嘅咁樣。咁啊，莊子絕對唔係等閒之輩啦。佢嘅反駁咧，其實就係串緊咧阿惠子，你呢啲咁嘅人視野咁狹窄，當然睇唔出我個學問係為住啲乜嘢而去用啦。咁啊嗱，講到尾其實就係精神自在。咁狹窄喺邊？點解佢會講到阿惠子有個朋之心咧？咁我哋首先去睇翻咧，就係莊子咧，佢係用咗一個所謂嘅不均手藥去做比喻啦。咁大家當係嗰啲咩hand cream 啊、lotion 啊咁樣啦。喂，有啲人可能就係愛嚟洗衫洗一世，洗完衫怕隻手爆擦，咁啊攞嚟搽一搽咁樣。喂，但係有啲人又聰明到啦，可以攞喺水戰入面，咁當然都係防爆擦，但係攞咗兵器就打勝仗㗎咯噃。咁佢仲可以得到封地，完全係成個人生就因為你識唔識得點樣用個 lotion 咧，就走咗向唔同嘅一個發展啦。嗱，呢一度我哋見到咧，阿莊子去講，喂，你到底識唔識得用大先？其實佢講緊嘅就係話，你能唔能夠將我嘅學問用喺一個啱嘅地方去用好佢咧？好啦，嗱喺呢一度咧，我哋見到莊子其實講到最尾又係話俾你聽啦，你去睇到生命嘅真正意義同價值，你亦都會睇到我嘅學問嘅真正意義同價值，就係讓你得到嗰一個精神上面嘅自在。好啦，嗱咁唔係追逐精神嘅自在，咁又係想要啲咩啦？接住落嚟，我哋就可以喺佢哋跟住嘅辯論入面睇得到噶啦。嗱喺呢一段嘅最後，莊子咧就同阿惠子講：你呢個人咧係有朋之心啊，即係你對呢一個世界咧係有偏見嘅。用翻啱啱咧嘅講法咧，即係話你個視野係好狹窄，於是睇唔到咧一啲事物、學問。同埋仲有，甚至你生命嘅真正價值。好啦，嗱咁阿莊子咁囂張嘅時候，阿惠子當然就唔會放過佢啦。咁啊，翻到屋企咧諗咗一晚咧，佢就諗到棵書樹出嚟啦，去反駁阿莊子啦。佢就同阿莊子講：喂，今次咧我就揾到棵書樹，係真係佢做咗好多係假設嘅。即係如果大家翻去讀咗書咧，咁見到咩大本種種啊等等啦，其實佢就諗一棵絕對 absolutely 係冇用嘅植物出嚟，咁就想去駁阿莊子咁樣啦。咁啊嗱，阿莊子咧其實佢就借呢一棵樹咧講到好重要嘅道理，亦都係成篇文章最重要嘅事啦。嗱，阿莊子咧，佢用咗一對嘅動物去同你比喻啦，就係呢一個所謂離生同離牛啦。其實佢想講嘅就係話，我哋生命入面其實唔一定係要急住去追逐啲乜嘢嘅。OK， 喂，我哋嘅莊子佢就話啦，我嘅學問其實係有好大嘅價值，咁只不過你就係拘束於要用呢一啲學問嚟追啲乜。嗱喺呢一度咧，其實即係我哋當然去知道啦，就係阿莊子佢想講緊嘅，想評價緊惠子嘅就係話嗰種急於用世嘅心。OK， 咁所以我哋好抗拒生命入面嗰種無為，但係就正係因為你忙住去追逐啲乜嘢，而結果令到你嘅精神終究永遠都係受到束縛，而唔可以得到自在。而離牛嗰一種嘅其能為大矣，嗰種大其實就係在於我哋其實享受生命嘅精神嘅自在，呢一個先至係我哋發揮整個生命最大嘅價值。咁好啦，嗱咁講到最尾，我哋擺翻呢一個咁樣嘅內容落個書樹度啦，其實大家就明白到啦。點解你急住去斬咗佢？你急住去鋸咗佢咧？你就有棵書樹喺度，佢好地地。OK， 咁棵書樹冇受到傷害，但係我哋作為人咧，可以點樣去用佢啊？其實我哋就可以喺下面度枕臥，喺下面度散步，都唔知幾 chill， 係咪？點解你一定要諗住鋸佢咧？有咁大棵樹，其實唔容易喺第二度可以發現啦，係咪？咁你咪就喺下面 enjoy 下咯。點解一定要斬佢咧？咁喺呢一度擺翻落去成個莊子嘅推論入面，其實亦都係講緊我哋嘅生命，你點解忙住要去做啲乜？點解你忙住去摧折佢？點解你唔可以學習去享受下佢咧？咁呢一個其實先係真真正正頤養天年嘅嗰個意思，就唔係解咧你長壽啲嘅。咁當然，咁我哋一個人如果佢心靈好自在，佢會唔會長命啲？咁都應該係會係嘅。咁但係呢一個咧，相對地咧就係一個咧副產品咯。如果以莊子嘅角度，如果你問阿莊子，佢應該會話俾你聽，話知你20歲命、30歲命、100歲命、120歲命、200歲命，最緊要嘅就係你係享受緊嗰種精神嘅自在。OK， 好嗱，咁啊，逍遙遊我哋就講到呢一度，我哋咧下篇再見。